以下呢啲食物嘅發源地喺邊度？第一個薯條，可以諗下英文 French fries，唔會係法國啦。咁梗係啦。我估荷蘭，荷蘭好多薯條食。荷蘭啊，真係關事。近唔近啊？都係歐洲咯。係咩啊？係 Belgium。近啦。冇話近啊。所以荷蘭咪咁多薯條咯。第二個 croissant，好想講法國，咁你咪講。冇理由咁大路。佢嘅發源地同埋將佢發揚光大係兩樣嘢嚟嘅喎。但係一諗起牛角包係一定諗法國噶嘛？你係諗緊 Delivery 唔識 Austria。奧地利，再估唔到嘛？第三個嗱，你又話我陰你啊 ！Fish and chips，Fish and chips 係我發明㗎。都冇又話英國咩？估偏啲先，估德國。德國冇嘢食，佢食腸啫喎。你諗下，你要近海先啦。西班牙，近啊，好近，真係好近。佩華咯。係啊，C 朗。呢個咧個 list 係外國人整嘅，所以咧對於你嚟講應該冇難度。Pasta 嘅發源意大利咯。Pasta 喎，意粉喎，唔係意大利咩？係中國發明㗎。Marco Polo 嗰陣時抄佢偷嘅。呢個香港呢期好興食翻嘅呢個 Cheerios 啊，成日都扭到嗰個樣。係咪丹麥啊？唔係，其實都係同我哋有關。又中國。係啊，係中國。哇！呢個 risk 勁喎，呢個係油炸鬼嚟嘅。好，仲有一個 pizza 嘅發源地喺邊度？我點都要講下意大利先。俾你啱咗，係陰你唔到噶啦。Good，OK。